TPU 亮黑色，簡直係亮到發光啊！今日呢同大家介紹今日嚟嘅一台車凌志，我哋一齊睇睇車房哦。車主已經揸咗10年啦，仲可以保持得咁新淨。TPU 軌色呢，好似呢啲食仔花係需要抿平、抿灰打磨平陣之後再黐嘅，因為會甩得唔平嘅哦。而家成車呢就冇咩嘅，呢一個圈。發光嘅睇睇我哋黑色車都係咁樣去做 sensor 㗎，好似有個鏡咁。呢個效果簡直係太完美啦，太靚啦！睇睇後賓霸啲 sensor 位，就算黑色對黑色，我哋都係將 sensor 獨立出嚟嘅。